喺度。包租婆啊，出租房屋幾好，合租單間2000到3000，有意思啊！不過咧都係呢種就係我所講嘅衰落啦以前咧呢度一鋪難求啊，而家你睇下呢啲咁大個鋪頭咧冇人租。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時間嚟到咗呢個下午3點半啊！好啦，今日喺邊呢？哇！大家見到啦，對面高樓林立就知唔簡單啦。今日呢嚟到咗冼村咁其實隔離呢就係珠江新城啦。咁所以呢會見到有好多嘅樓今日呢我哋打算帶大家呢就喺外邊即係我哋講話喺CBD 邊緣遊走一下咁先大家睇睇咧呢個萬眾矚目而家咧仲係未起好嘅天河為數唔多嘅我哋叫做城中村拆遷回遷嘅現場。對面呢啲咧就已經係好早咧起好晒㗎啦見到有啲 W 酒店呢邊咧都有啲其實起好咗，但係爛咗尾㗎比較特殊目前咧喺珠江新城咧仲有爛尾樓，或者講咧叫做產權有糾紛或者講未起好咧，應該就係得我哋面前嘅呢個位置嘅啫。一個叫嘉裕公館另外呢個咧仲犀利原先有棟樓嘅但係咧就拆咗而家變咗一笪爛地。好啦，呢邊咧呢啲樓就好長時間㗎啦，已經喺度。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冼村呢條路咧睇下先。呢條路咧就叫金穗路金穗路咧其實係一條咧貫穿咗成個珠江新城嘅一條主幹道啦，你可以理解為。包括嚟講咧，對面咧呢啲咧應該都算係好早第一批落成咗啦吧？我覺得應該算係。咁冼村呢邊係咩情況咧？我哋見到而家有嘅呢啲樓咧，其實都係已經係叫做回遷樓嚟㗎啦。咁隔離呢度咧咁吉嘅，如果我哋喺高層去睇咧，就知道㗎啦。見到佢咧，其實都仲係一個地盤咁嘅狀態挖吉晒。咁點解話仲係咁嘅狀態而唔係起高樓咧咁呢個問題就非常之玄學啦。唔知道係因為冇錢啦，定係講仲有釘子戶我相信釘子戶應該就好少㗎啦，係嘛？即係假如話拆遷咁計如果我係冼村嘅我見到隔離都已經回遷啦。呢邊咧自己屋企仲喺度住喺呢個地盤度，我心裏肯定唔平衡嘅，我都想快啲搞掂啦，係咪先？呢個位置寫到天河區冼村城中村改造項目融資區，唔讀啦。31萬平方總建築，用地面積係3.6萬平方，有5棟超高層住宅公寓及其地下室以及仲有啲公共配套click clack 搞埋晒。咁地下有負3層讀緊嘅係呢度。效果圖咧睇呢度，哇好靚但係咧講真咧都唔知幾時先見得到其實我哋而家咁樣咧，穿過門縫睇下啦，都見到咧，裏邊咧挖咗個大窿超大一個窿俾大家望一望。但係裏邊咧而家咩都冇。不過咧回遷樓呢邊咧，講真已經係有模有樣㗎啦，即係甚至乎其實已經有人住咗入去添㗎啦。咁你話同對面呢啲商品房比咧，差幾遠咧？冇差幾遠我覺得。都係咁嘅樣，
然之後咧，今日除咗行呢個外圍冼村之外咧，仲會帶大家去睇一睇興盛路。呢度就係金穗路啦。大家睇到嘛？往東去馬場往西咧廣州大道中就係一條隧道，一穿過去就去到廣州大道，好方便㗎。呢度整到好靚㗎啦，已經。呢啲樓咧都大大話應該都有差唔多10年啦吧。冇記錯嘅話，第一期其實佢好早咧就已經整好咗㗎啦。仲喺裏邊見到有啲咩啊？有啲祠堂喎，我見到。即係養基咁嘅模式，但係咧，我覺得佢啲樓起得咧靚過養基，而且咧冇養基咁。即係點講啊？冇養基咁密集啊！簡單望一望啦。入去咧，都入到去喎。入去望一望啊！熱烈慶祝冼村村民順利回遷。新冼村新家園啦，新生活啦，哇，係靚㗎！講真，按照回遷樓嘅水準嚟睇，都已經係達到咗商品房咁樣嘅水平㗎啦，係嘛？大家唔講嘅話，你點知道呢啲係回遷樓？呢啲全部係重新整過嘅。俾大家睇下，有牌啊！呢邊咧基本上都住滿晒。而家去到第6期就陰公有排仲。咁咧我哋就唔喺度周圍逛啦，揸住個相機周圍逛咧，好容易會引人誤會嘅。咁咧我哋就出返去，我哋咧去睇睇呢一個興盛路啊。呢邊就係咁嘅情況啦咁我哋行返出嚟啦。咁咧講真咧，佢哋嘅標語咧叫得好響喎，叫做100%原址回遷嚇。咁其實咧，呢樣嘢，我覺得咧，即係點講啊？叫做係一個承諾啦，而且咧係一種信心啦。因為咧，我哋知道前期咧廣州咧搞呢啲叫做城中村改造咧，其實係冇咩經驗嘅時候咧。會搞得有啲乸西嘅，即係話各方面咧都會出現啲唔係幾和諧嘅情況啦嚇。但係後邊咧，譬如話講緊呢一個冼村呢啲咁，後邊譬如話又有獵德咁有啲做模範之後咧有經驗啊嘛，所以咧就整到有模有樣啦。其實咧我身邊都認識幾個其實係冼村嘅，好早就已經回遷咗啦。咁其實佢哋係好滿意安居樂業嘅，咁所以呢啲嘢係我覺得係國內咧會做得好嘅啲地方啊。就而家咧就法治社會啊嘛，所以咧好多嘢咧大家都會做得好合規㗎啦。好㗎，主要佢哋喺度包租婆出租房屋幾好，合租單間2000到3000，有意思啊！其實對於珠江新城嘅打工人嚟講咧，利好嚟㗎，呢個係重大利好啊！下邊呢度咧又有超市喎，其實都幾好嘅。總體嚟講，各方面配置
咁啊，大家都真係喺度叫做回遷咗安居樂業啦。好啦，我哋過去對面馬路先，應該係要行隧道，唔知啊，等我探一探先。我睇下前面有冇斑馬線先，應該係有斑馬線。隧道應該係個對面啊。而且咧，我覺得係好幸福嘅。點解咧？睇翻對面咧，對面咧肯定係商品房啊！上東美譽啊，係商品房啊。同呢邊啦，大家咧都係撐咗一條馬路嘅啫啊，一路之隔。但係咧講難聽啲就係，想當年啊，買呢度，絕對唔少過100萬級別嘅一個支出啦，係嘛？甚至係1000萬級別嘅支出啦。翻返嚟呢邊咧，自己唔使俾錢買喎，仲可以回遷喎，係嘛？以前係城中村樓，而家咧係商品房，係嘛？其實咧係有好大心理落差㗎，即係話我講嘅係買呢啲樓嘅人啊，啲鄰居有心理落差。咁其實咧幸福感係好高嘅。而家講咧，真係要有咁嘅命咧，先有機會啊！即係我哋成日同啲同學啊，或者同我啲朋友開玩笑，就話咧，如果可以再嚟一次咧，重生的話咧，係咪啊？我要喺廣州做咩啊？我要喺廣州做村仔啊！即係呢個開玩笑嘅啫，冇啲咁嘅假設嘅。但係咧，好現實啊！喺廣州咧，你做城中村村民咧，咁就有機會一夜暴富身價8倍啦，唔好講一夜暴富咁難聽。嗱，呢邊幾靚。好啦，我哋第一環節睇完啦，睇第二個環節咧就係我哋要去興盛路轉轉。呢邊咧有啲花仔幾靚。呢啲就係我哋 CBD 嘅市容市貌啊！好啦，點解要帶大家去睇呢一個叫做呢個叫做興盛路咧嚇？咁其實咧之前我有提過，廣州咧有3個地方咧，咁叫做食飯啊各方面咧都係比較方便㗎嚇，即係聚集地啦嚇。一個咧叫做珠江道，其實喺對面啊。一個咧就係我哋上次睇天河南2路，第3個叫體育西橫街。咁其實以前咧有第4個嘅，叫做興盛路就係我哋今日要去睇嘅地方。咁我都一段時間冇嚟啦。點解唔嚟咧？因為咧呢個第4個咧亦都唔再係喺呢一個叫做天河食飯必選名單之一咧。原因就係在於咧佢已經係衰落咗。曾幾何時咧，興盛路做餐飲咧，算係廣州嚟講咧，正值最高、人氣最旺，亦都係租金最貴嘅地方嚟。但係咧，隨住呢個時代洪流嘅衝擊咧，興盛路咧啲鋪頭咧，其實就冇乜人啦嚇。講真嗰句，做餐飲都差咗好多。咁佢優勢係乜嘢咧？我哋見到啦，如果我哋由冼村行過嚟，由珠江新城行過嚟咧，都不過係2-3分鐘嘅時間咧，基本上就到㗎啦。喺邊咧？就係呢條天橋標誌性天橋。呢條天橋咧，見到佢基本上你就知道，我到興盛路啦。我哋而家所在嘅呢個位置行緊呢條路咧，叫獵德大道。咁亦都係一條咧主幹道獵德大道咧，佢係連通住獵德大橋嘅。回頭嘅話咧，我哋會見到咧，佢係去到天河東路咁亦都可以接住花城大道，所以咧絕對係一條主幹道。
嗱咁啊，興盛路咧就喺獵德大道嘅呢邊隔離啫嚇。招牌好閃亮嘅，叫做興盛路風情街啊！亦都係之前嚟過啦嚇，之前嚟過一次嘅，咁啊好長一段時間我哋又冇再翻嚟啦，所以咧又再嚟睇下家陣個面貌如何啊！之前嚟咧係荒涼到不得了嘅，而家咧睇睇佢啦，主要嘅構成係咩咧？樓下其實咧佢係仿住香港咁樣嘅模式咧。將佢嘅呢一個底箱咧，全部係連通埋一齊，而且咧大部分啦，應該講絕大部分都係做飲食為主嘅。樓上咧，我哋見到啦，基本咧都係豪宅啊，各種各樣嘅樓盤豪宅。咁曾經一度咧呢度老實講咧，就係算係廣州咧最宜居嘅一個區域嚟。咁好多外國人啦，好多啲高淨值人士啦，喺珠江新城上班嘅一啲我哋叫金領啦，或者高管啦，咁其實咧都會住喺呢度啊。因為佢嘅生活格調咧，以及係成個環境啊，各方面管理咧都幾好嘅。以及係我啱先所講啦，其實好多嘢食嘅呢度。咁而家咧睇到都好啲啦嚇，冇我哋上次嚟咧咁叫做荒涼啦嚇。咁啲鋪頭咧，而家係因為時間原因啦，好多都仲未營業開鋪嚇。但係咧，我見到其實都換咗一輪又一輪啦。不過咧都係呢種就係我所講嘅衰落啦嚇。以前咧呢度一鋪難求啊，而家你睇下，呢啲咁大個鋪頭咧冇人租可以見得咧，其實佢呢度嘅生意咧真係冇咁好做啦已經。咁而且佢呢度咧競爭最大嘅地方在於咧，佢除咗一樓有之外咧，二樓都有嘅喎。俾大家睇下，二樓咧又係開滿晒，全部都係食嘢嘅。呢度咧咁大嘅鋪頭，成個門面冇人租，陰公。呢間咧絕對係新嘢嚟，叫咩？老財記海鮮大排檔，哇！咁誇張嘅呢度，做宵夜直落喎，好新啊呢間嘢。佢話係原大鄉里總廚高佬主理羊煲。嗱，我知啦，呢個咧之前係有惹起過爭議㗎。大鄉里大家知喺邊嘛？恩寧路啊，人哋話同佢冇關係啊，蹭流量嘅話佢。我見過有啲平台有啲咁樣嘅有啲發布啊，就話佢哋即係點講？有啲澄清視頻發出嚟，就話唔關事啊，佢哋完全冇關係嘅。佢哋喺度蹭流量。好啦，睇睇對面啦。對面咧最精彩嘅點就係睇二樓。連續一排鋪咧，我見到全部都係吉價。有幾間係開嘅，但係咧一整排都係吉價。以前咧不敢想像啊，因為呢度係邊度？興盛路喎。大家爭崩頭都係喺度做餐飲㗎。而家見到咧，大大細細都係有啲鋪咧係吉喺樹嘅。呢度有吉咗。可以講咧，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啟示啦。我自己覺得喺廣州咧做生意其實我自己都有曾經嘗試過咧
想去做啲小餐飲生意嘅，但係咧係失敗嘅。點解失敗咧？其實好大一個原因就係咧，廣州咧佢嘅消費習慣啦，以及係成個我哋叫做消費嘅叫做人群啦，以及消費力咧，其實係好奇怪嘅嚇。好奇怪，奇怪在邊度咧？奇怪在咧，廣州人咧最緊要係咩咧？抵食搭夾大件啦，呢個係佢哋嘅底層邏輯啊。但係咧，如果你話咧有冇啲嘢好好食咧，佢哋願唔願意花大價錢嚟食咧？又好願意喎。即係佢係有一種底層嘅矛盾喺裏邊。喺廣州咧，最緊要係咩啊？食嘢咧，最緊要係選擇多嚇，有得揀，貴嘅平嘅都有，任君選擇。咁大家咧就消費嘅習慣咧就會變得有啲難以捉摸啦嚇。既想抵食夾大件，但係有時咧，你話俾佢知某個地方隻雞好靚咧，佢又好捨得咧花大價錢去食嘅正如咧，我哋可以接受去飲茶啊，30-40蚊一個點心冇問題，但係咧你要收佢一包紙巾2蚊雞咧，佢係同你搏命嘅。咁所以咧其實喺廣州咧做來做去啲餐飲咧成日都換啊，成日都叫做執笠啊。點解咧？其實咧好大原因就係咧啲消費習慣咧好難捉摸啊。我自己係咁樣噶，因為身邊嘅朋友每一個人咧，佢嘅消費習慣咧都唔一樣。呢邊咧基本上都係啲新潮嘢啊，酒吧為主啦。呢度有間黑毛豬啊，執咗啦，應該開冇幾耐嘅啫喎，係嘛？睇起身就係咁殘酷噶啦。呢間就犀利啦！呢間咧好多年㗎啦，呢間酒吧主要咧係做鬼佬生意啊，即係做外國人生意為主。所以咧就其實我覺得咧，即係喺廣州做餐飲咧，你要持續去做係一件好挑戰嘅事啊。但係咧，你話廣州人咧有冇一個好共同嘅，即係話食飯嘅標準咧？冇㗎。有人中意食貴，有人中意食平，有人中意淨係食粵菜，咁有人咧又中意食啲撩楞嘢，各種各樣嘅都有。但係咧即係好似我哋老豆老母嗰輩人啦即係老一輩啦。你話我帶你嚟食餐 pizza 咧，話俾佢知可能要400-500蚊咧。佢可能咧就會發爛渣㗎，佢哋會唔捨得。但係你同我講話其實嗰個地方係嘛，食 pizza 係非常之地道嘅，咁可能係100幾蚊一個計埋 cake 框咧，可能一家人要400-500蚊。我覺得如果係正宗嘅話咧，我可以去試下，冇問題嘅。呢邊啲鋪頭全部都新開喎，都係啲西餐廳啦、咖啡店啦、酒吧為主啊。對面咧，對面我見到都係啲不過對面就食嘢嘅少啦，因為呢度咧樓上嘅係咩啊？係 W 酒店。又叫君貿廣場咁行返出嚟呢邊啦。
行咗出嚟咧，呢條叫咩名啊？呢條路咧叫冼村路啊。嗱，係咪地理位置好得天獨厚啊？隔離就係 CBD 啦，好事嚟㗎，因為咧呢邊啊，而家咧我見到嘅就係、已經開始慢慢復甦翻啦。即係咧食嘅嘢咧都多啲啦嚇，冇上次嚟咧見到咁慘烈啊！上次嚟咧好多鋪頭都係真係捉唔出，雖然而家都有，但係咧好似真係比上次咧要稍微熱鬧啲啦嚇。然之後呢度咧有間賣新能源車，白色嘅呢間嚇，叫極氪嚇，係我哋國產嘅一個新能源車品牌，幾好啊！我幾中意佢哋啲車。以前咧佢係領克啊，但係咧其實係同一家嚟嘅，合併咗之後咧，而家咧全部改晒名叫極氪啦。樓上咧就係廣州嘅 W 酒店。基本上咧，我哋今日啊，就其實帶大家咧真係過嚟轉轉啦，睇睇我哋珠江新城啦。食嘢嘅話咧，其實我會建議，除非有你好想食嘅餐廳，否則咧其實你專門嚟呢度興盛路食飯咧，有啲冇必要啊。即係老港嚇，講緊老港咧，肯定係極少會嚟呢度食飯。一個係貴，二個係遠，三個可能口味唔係好啱啊。我哋見到其實基本上都冇啲咩粵菜，全部都係燒烤啊、烤肉啊、西餐啊呢啲嘢為主啊。咁其實仲有一個原因嘅，就係受眾面嘅問題啦。呢度咧啲鋪租太貴啊，咁咧又開一啲咧符合翻啲年輕人啊，或者係講其他地區嘅人啊嘅口味嘅餐廳啊。咁但係問題就係咧，呢一種群體嚟講，始終咧喺廣州咧，你對比老港嚟講都算係少數啊。所以咧，其實呢個生意咧，你話想好持續性咁做咧，除非你真係可以好出色，可以好似人哋嗰啲咩米芝蓮餐廳咁啊，咁可能就企得住腳。以上係我自己嘅一啲觀點啦。咁所以我自己分析覺得咧，點解啲興盛路嘅餐廳成日換得咁快嘅？即係一個係壓力大啦，第二個就係生意好難做啊。總結完啦。咁你換得多咧，自然大家對佢印象就唔好噶啦，就話成日都執嘅嗰間嘢咁。所以咧，興盛路而家嘅消費群體咧，基本上據我了解咧，真係發散晒喺周邊啦。有一部分咧去咗珠江道啦，有一部分咧去咗邊咧？去咗天德廣場啦。呢啲咧我哋後期再講啦。今日咧先睇咁多先嚇。我哋已經行翻出嚟啦。又翻嚟金翠路啦。咁今期視頻咧簡單帶大家睇兩個地方。如果大家中意個頻道咧，記得點個訂閱嚇，唔好錯過我哋每日更新嘅內容。每日咧都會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嘅新面貌嘅。哇！呢啲面貌夠晒新啊！OK， 好嗱，咁我哋今期視頻睇咁多，下期咧仲有更精彩嘅，千祈唔好錯過嚇。同埋咧點咗訂閱之後，中意我視頻亦都可以點個 like 之後咧轉發俾其他人一齊分享嘅。咁我哋下期咧再見啦，OK，拜拜。